喺豆腐上邊放入生粉，用手將生粉抹喺豆腐上邊，等到啲豆腐四面都黐滿晒生粉啦，咁樣我哋就可以預備攞去煎啦。平底鑊落油，落多少少油，可以將佢夾起啦。用返同一隻鑊，落少少油，放啲薑片落去，將薑片爆香。薑片爆香後，放入菜心，再加入芡汁，將啲豆腐同埋啲菜撈勻，煮佢一陣。睇見啲芡汁已經煮結咗啦。